各位老友，我係越煮越好，大家好。今年嘅天氣啊，好似比起上年更加熱，咁就梗係要煮一啲開胃嘅餸菜啦，等屋企啲大人細路都有胃口先得噶。今次我就想做咕嚕雞柳，仲係用無激素嘅雞柳做添。咁我哋而家一齊去買餸咯。哇！嗱，呢隻雞柳啊嚇，無激素嘅。喂，呢隻好食啊！呢隻買翻去做咕嚕都好喎。喂，呢隻正，好買一包呢隻雞柳。哇！而家啲罐頭菠蘿細嘅15個9兩件，買2件啊，翻去做咕嚕。好，買2件菠蘿。我係越煮越好，大家好。哇，又係食雞柳啦。嗱，上次咧我就用呢啲雞柳咧炒咗個黃薑飯啊，就係呢一包咯。咁我今次咧就攞6條出嚟做餸啦。喂，呢啲雞柳1000克都幾多㗎，即係1 kilo 啦，60蚊包㗎。咁係有機嘅。咁今日咧就想做個茄汁雞肉啊。咁其實可以做咕嚕嘅，非常之簡單啦。嗱，啲雞柳買翻嚟清水解凍之後，揾啲鹽揦去索乾水，最緊要索乾水。嗱，咁好簡單，好簡單。你屋企有咩材料得嘅？咁啊有番茄啦，我買咗番茄啦，跟住有隻紅椒啦，呢啲唔辣嘅西芹，同埋呢啲乾葱頭。其實落洋葱好啲嘅，但我冇洋葱，咪落幾粒薑葱頭咯。跟住咧，我會揾隻雞蛋黃嚟醃一醃呢啲雞柳肉嘅。逢係做呢啲甜嘅茄汁嘅咧，就梗係要茄汁啦。最好就片糖啦，俾少片糖落去。喂，有菠蘿就整罐菠蘿仔落去啦。依家呢啲15個9兩罐啊，都幾貴嘅，即係好坦白講。係啦，就呢個餸咧好快手嘅。雞柳咧買翻嚟解咗凍之後咧，咁就要切開一嚿嚿啦，預備醃咯喎。嗱，我咧就贊成咧就唔好切到佢好似雞丁咁樣。點為之雞丁啊？有啲朋友切到一粒粒咁，唔好啦。嗱，譬如呢啲有口感嘅，你都出邊食過雞肉啦，雞肉呢個咕嚕肉啦。嗱，我哋1開4啦，哎呀，其實1開3都得啦。嗱，將佢變咗一陣間咧，染咗粉之後咧，我係半煎炸嘅，其實好少油嘅，咁又有個口感喺度咯。嗱，嚿嚿都係1開4。切好咗之後咧，就要醃咯喎。嗱，醃係咪好複雜嘅咧？一啲都唔複雜，因為好簡單，俾少少胡椒粉、少少蠔油落去，1個茶匙生粉，我會落埋呢一個麵粉。呢啲普通麵粉嚟嘅啫，咩中筋啊、高筋啊、低筋嘅咧就中筋啦，冇乜所謂嘅。落1個茶匙嘅麵粉落去，咁啊要撈一撈佢先啦嚇。你就加隻雞蛋，咁啊攞呢隻蛋黃落去啦嚇，睇唔睇到？係啦，咁啊蛋白要嚟煎啦嚇 ，OK， 係啦，係啦，咁啊撈佢。嗱，至於呢啲紅椒、芹菜、乾葱頭、番茄，邊，哇咁快！番茄切咗，呢啲紅椒切咗，呢啲乾葱頭切咗細粒，可以當洋葱咁樣啦嚇。咁好簡單啦，咁就嗱，咁啊菠蘿啦。另外咧，我哋呢啲片糖咧，其實你可以落咩糖得㗎？不過我就覺得咧，片糖夾呢即係咕嚕汁啊、茄汁啊糖好啲嘅。咁但係如果冇片糖咧，就落咩糖得啦？嗱，片糖你等佢溶咗死啊！所以咧，我哋而家咧就要剁開佢啦嚇。我哋而家咧就要預備少少生粉嘅，因為呢個汁咧一陣間都要埋芡嘅。嗱，落1個湯匙嘅生粉。係啦，另外咧就溝少少水先 ，OK 啦，好，預備好晒，馬上過嚟整一整呢啲雞柳先。我哋首先咧半煎炸咗呢啲雞柳先啦。嗱，落翻少少油啦，通常咧成鑊油噶，咁你唔好咁多啦，大佬啊。嗱，大約2個湯匙到啦，唔夠可以再加嘅。燒興咗佢先。嗱，用隻細鑊去做呢個動作咧就慳油咯。用隻34 cm 嘅大鑊嘅，咁啊梗係唔得啦，你要理解啦，你要明白嚇 ，OK。等佢燒熱少少先嚇。嗱，呢啲鑊咧要小心啲，因為佢太細啊個面積。如果你一個唔覺意咧，喂佢要歪㗎，即係呢啲啊要知道啊嚇。咁所以咧擺嗰陣時咧要擺穩陣啲。好啦，咁啊逐嚿擺落去啦。
好 ，OK， 等佢煎一煎先，係啦。喂，另外呢邊啊就要預備咯喎，落翻少少油去爆一爆啲汁先嚇，滴咁多油，開咗個火先，將呢啲乾葱頭啊、番茄啊擺落去先啦。嗱，其實煮個汁嘅啫，兜兜就得噶啦，紅椒都係咁以兜兜。呢度咧就可以撩撩佢啦嚇，反佢。哇，睇唔睇到啊？燶噶啦，要快手啲反佢啦。好啦，可以落茄汁咯喎，落茄汁先。嗱，茄汁咧落多少少，2個湯匙啦，唔好太過少啊嚇。咁咧就落翻大約50 ml 嘅水，係啦，煮佢先嚇。呢個係呢個汁嚟嘅 ，OK， 等佢煮一煮先。嗱，呢邊要俾啲心機，好香。嗱，睇唔睇到啊？嗱，而家咧差唔多得嘅時候咧，我哋可以開翻大啲嘅火，係啦，等佢逼一逼啲油先，係啦。嗱，因為你切咗粒嘅雞柳咧，易熟啲㗎嚇，等佢呢個開咗大火咧，啲油就會收啦嚇。嗱，一定要煎熟佢㗎嚇。好啦，頭先啲糖掟埋落去，易溶啲，等佢煮佢啊，同埋啲糖。呢度咧。加翻少少菠蘿汁落去，少少得啦。好啦，頭先嗰個生粉芡，係啦，攪佢啊！嗱，生粉水溝芡，煮到佢結晒就得啦。睇唔睇到？即刻結，睇唔睇到結嘅 ？OK， 嗱，而家熄火，攤一攤佢先。好啦，嗱，另外呢邊都得啦嚇。好，拎過嚟倒夾啲油先，過嚟。好啦，嗱，停翻啲油先嚇，好簡單。哇，嗱，嚿都要咁大嚿先有口感㗎，千祈唔好細粒咁樣嚇。嗱，而家呢啲咧，擎一擎佢，咁啲好好食㗎啦，呢個你要理解。嗱，大家擎，喂，落咗幾多油啊？大家睇到？大家睇下，好少油嘅，不過咁當然要俾心機啦，你要理解到係咪 ？OK 啦，咁啊等佢呢個汁咧，要攤一攤佢先。因為咧，如果你咁熱咧落去咧，咁佢咧呢啲咧就唔係好脆嘅。咁但係咧唔緊要啦，不過攤好啲。你睇啲煙，咁攤一攤佢先撈就得啦嚇。好啦，攤咗一陣咧，仲係好熱啊！媽咪話要食啦，唔好攤啊，由佢啦，唔使話咁脆喎。佢話OK 啦。咁你嗱呢啲係綠色嘅，有芹菜好，乜嘢都好，落啲落去都係靚啲咁解嘅啫。喂，撈佢，跟住咧就係菠蘿啦。嗱，頭先個芡打咗啦，唔好再落水啦，因為太稀又唔掂啊。落幾多菠蘿去？嗱，最尾先落菠蘿，嗰啲菠蘿就唔熟咧，就香好甜好多啊！要知唔知啦？即係唔好話一早落啊，就變咗菠蘿味啦。好啦，而家呢啲擎好晒油啦嚇，呢啲雞柳，而家就可以喺呢度撈佢啦。嗱，咁而家又上碟啦，喂，好簡單。呢個就係非常之簡單噶啦。嗱，揾幾條雞柳、雞胸都得噶嚇。咁你醃咗佢，咁係咁以用好少油就可以半煎炸啦。大家睇到啊嚇，即係有時你見到啲影片嗰啲咧，哇，成鑊油我都搞唔掂啊！咁少少油做到呢個效果，咁你只係落嗰啲番茄啊、紅椒啊、綠色嘅嘢啊，咁幫佢落芹菜啫。咁啊菠蘿呢個就必要啦，好簡單，落啲糖落去，咁樣炒呢個汁，千祈唔好多。一多咧水流流就唔好啦，而家結結地呢啲好啊，攞睇下啲汁幾結，好好食嘅。嗱，呢一個咧就好簡單。好，等我試嚿啦，靚地。喂，我最中意啦，一定要去熟啊嚇，因為太過厚身嘅啲肉，你唔好以為咁細粒啊好易熟，要慢慢㗎嚇。我試下先。好味啊！喂，你睇下啲雞柳，正，啲大隻佬咪食呢啲咯。唔嫌肥嘅，你明唔明啊？好味道。呢個主點就係菠蘿啦，大家都明啦。或者係呢啲葱、呢啲蒜子啊，我當洋葱咁樣扮噶啦。番茄，番茄整嚿先。要食乜有乜嘢，好簡單。哇，呢個汁一流。好食啊啲番茄呢啲其實唔係一定夏天嘅，幾時都整得。不過夏天整呢啲啦，一家大細都中意，又簡單又方便又經濟。希望大家都中意
我今次同大家分享嘅咕嚕雞柳啦，其實就係番茄啊、菠蘿雞柳嚟嘅啫。多謝晒啦！如果大家都覺得好睇，請多啲幫我分享俾其他朋友睇啦。多謝大家訂閱，越煮越好。